嗱，兩個人住3房嘅單位點樣住得又靚又實用呢？嗱，今次咧帶大家去參觀一個海柏風嘅3房單位喎，睇下我哋今次咧點樣幫屋主輕裝修咧去滿足佢哋生活收納需求啦！一齊再睇下。今次呢一個係個3房單位啦，咁屋主都煩惱緊啊，因為咧呢一邊咧係一個弧形嘅水晶廚房啦，咁佢好想咧有一張餐台喎，但係如果一長期放張餐台喺度嘅話咧，又會好阻住佢出入喎。咁咧我哋今次咧就特登幫佢訂做咗一套特別嘅餐台，連埋一張長嘅儲物型嘅 bench 一齊去設計，咁令到佢咧喺出嚟嘅位置咧唔會覺得好逼。呢張台其實係可以活動式咁樣收入去，平時屋主咧佢都會咧喺呢一度咧坐喺度工作，但係如果人多嘅時候需要食飯咧，拉翻出嚟，甚至乎如果人再多啲嘅話咧，係可以再 extend 多一張台出嚟咧，呢一張餐台咧基本上都可以坐到大約8個人嘅餐台嚟嘅，唔用嘅時候就推返佢咯。好多時一啲全新樓嘅業主咧都好擔心啊！如果我要改電掣位喎，或者我哋要訂做家私嘅時候，俾啲電掣位擲住晒，我咪要揾個電工師傅過嚟鑿坑啊、床後啊去改啲電掣位。其實就唔使嘅，因為我哋依家都係主打係輕裝修啊嘛。例如呢個位咁樣啦，佢原本個電掣位咧係喺個梳化後邊嘅，咁但係咧我哋師傅都可以現場咧幫佢將個電掣位改翻喺側邊，咁啊又用到之餘啦，又可以慳到個成本咯。客廳今次咧就用一個比較簡約啲嘅設計風格啦，用咗一個我哋今年新出嘅一個原木色系啦，呢個係一個真木紋嘅飾面嚟嘅，然後再利用呢一個弧形啦嘅滲燈咧去營造翻一個線條感嘅效果。而今次咧中間呢個位置咧都配翻一款襯托翻成個顏色嘅一個電力路軌啦。今次呢個咧就係個設計會新款少少嘅，係有個開關喺度嘅，因為之前都有啲客反映佢平時用嘅時候咧就全部都着晒燈咁樣用喎。嗱，咁依家咧開咗燈咧先至會通電啦，熄燈就關電，好方便嘅。咁一路再延伸入嚟呢一邊啦，屋主啦亦都希望咧可以佢哋有一個好大嘅收納櫃，但係咧都唔想個感覺咁壓迫，所以上邊我哋今次冇做到頂，係做咗一個滲燈設計啦，有個滲燈燈槽啦，然後去到呢一邊咧淨係做咗一個地櫃同埋一個弧形曲線嘅燈槽，令到呢一個位置咧感覺上咧更加寬敞開揚。嗱，入到嚟個細房啦，因為屋主咧都經常會喺屋企在家工作嘅喎，一來咧就可以招呼客人啦，二來咧佢哋得閒嘅時候咧都會喺度辦公嘅，所以咧我哋喺呢個位咧做咗一張3尺嘅儲物床啦，然後咧呢邊咧做咗一張比較闊身大概1米嘅一個書台，上邊亦都有一個書櫃，書櫃嘅設計下邊做咗一個打橫嘅玻璃層架啦，咁就可以放一啲書隨手可以攞到嘅，上邊咧可以之後做翻個儲物空間，成個設計風格咧都係同翻個廳一樣，用咗一個原木色啦，再加奶白色去做出嚟嘅。呢一個嘅書櫃咧我哋就唔做到頂，因為屋主都唔希望個感覺太過壓迫啊，但係當然啦，我哋都會收翻啲圓角，修飾翻啲邊位，冇咁容易冚親頭啊嘛。咁我哋就睇一個主人房，入嚟睇個主人房先。好啦，今次咧屋主都希望呢個單位咧嚟緊，當佢哋年紀再大少少嘅時候咧，到住緊呢一間屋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個設計咧都會係因應翻佢哋日後可能佢哋要攞個收納空間嘅太重啊，因為所以我哋今次呢度咧就設計咗一個電動嘅油壓床喎，方便撳一個掣咧佢就可以自己升起咧去攞裏邊嗰啲儲物㗎啦。咁另外咧今次我哋咧喺埋邊窗台嗰邊咧都盡量做多咗一個嘅收納空間啦，一來啦等佢嗰個牀咧唔會太靠近個窗啦，二來嘅話咧嗰個位置咧都可以俾屋主可能瞓埋邊嗰位都可以咧去到放下啲電話叉電啊咁樣啦。呢邊咧今次呢一個主人房咧都比較特別嘅，佢嗰個位咧有個凹位喺度㗎。咁其實嗰個位咧我哋都會偷咗個少少位咧做一個隱藏空間嘅，咁啊可以放下啲貴重物品咁樣啦。房間嘅風格咧都同個廳係有少少唔同嘅。今次我哋主要係用咗一種布紋飾面嘅防花板啊，再配搭一種灰藍色去做嘅，所以同個廳咧個風格係唔同嘅。而床頭嘅 cushion 咧都用翻一種灰藍色去做設計嘅，都係啦。我哋會有一啲弧形嘅一個線條啦。包括我哋喺個櫃裏邊嘅一啲弧形嘅圓角啊，甚至乎係一啲 handle 嘅手抽位咧，都係會做翻呢一啲弧形嘅設計，去到呼應翻咧成個 design 嘅。咁而入門口嘅右手邊咧，其實佢本身發展商呢度咧都會有一個凹位喺度㗎。咁我哋咧都會做翻一個入場嘅衣櫃啦，咁就用盡晒成間房嘅收納空間。咁出到嚟嘅感覺咧又唔會覺得太壓迫啦。因為我哋當初咧要去諗嘅就係入嚟嘅時候呢個走廊位咧唔可以俾佢太窄嘅。咁相對咧呢個位咧大概有70 cm 咧都好足夠佢平時出入，再加埋呢個弧形圓角啦。咁所以我哋嘅主人房咧今次嘅獨特之處咧就係咁樣啦。嗱，今次呢一個設計咧就用咗輕裝修啦，同埋訂做弧形家私，去滿足屋主對於收納同埋實用嘅需求。如果嚟緊你都頭痛緊，新屋買咗翻嚟唔知點裝修嘅話咧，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啦。我哋咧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會通知你嘅。我係 Benny，係你屋企嘅偷位專家。拜拜。